幾靚，你睇下嗱，迎國慶啊！今日咧就係2009年嘅9月27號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向維東出發。我哋喺沙河西路，呢條叫沙河西路。咁我哋而家就啱啱開始出發，我哋有總共有100。咁啊，大巴。我哋大約嘅時間咧要周秀娜整嘅。周秀娜大巴2個半鐘頭左右啦，2個鐘頭40分鐘左右啦。如果係順利冇塞車的話，咁啊。咁你又屙咗屎咧？又嗰度又爭幾個字咧？呢個我通常都唔會阻你行程啊！我有我屙嘅，我就喺個車路啊！出咗海呢個嘅。喺濱河大道嘅周圍咧，就叫做濱州嘅大道。喂，咁難搞啦！我哋要俾好多。咁為慶祝呢個建國60週年咧，所以我哋今日咧專程係被邀請做嘉賓上嚟釣魚，釣到嘅魚咧係好有機會咧係俾國家領導人食嘅。尤其是釣到啊李嘉誠最中意嘅牙帶啊嗰啲啦。哇，係喎！呢一度就啲旗係好多喎。蘇南啊，蘇南。哇！一路落啊！一望無際嘅旗海。中間個。要啊，打碎啊！俾錢啦！有找啊！嚇？唔使找啊 ？Keep the change。好多魚喎，睇住嚇。白魚啊，白鱈魚啊。爆箱啊，爆箱。夠啦，唔好咁多。有嘅要啦，我係算。鬧啦！而家私隱錢咁衰嘅呢個。咁冇乜你快啲。嚇？俾錢啦！俾咩錢都俾咗，你搞翻嚟俾咩啫？你真係啊！仲有啊！上次賴低咗個袋喺你哋嗰度啊！乜嘢嚟攞咗嘅？係啦，攞得遲啦，佢買咗幾百蚊嘢啊！佢以為揾唔到啊！揾到啊，喺度。係啊！你芝麻翻去咪調翻嚟啊？一買芝麻翻，如果都要調咗啲啦。如果冇就翻嚟調翻條風係嘛？係啊，好玩啊！大風和叔，新㗎，第一次啊！新船下水。新船第一次下水啊！黐咗好多。猛唔猛啊？出邊？猛啊！有風啊！哇！你做咩你唔係用嗰啲橡膠嚟整個邊咩？橡膠就只一意思啊！對，意思喺邊？你入攞先，得個人攞呢度。好嘛？邊啲係？幾日打嚟唔好交。招呼咗阿師傅先。同佢大哥先，即刻做嘢。即刻做嘢。即刻做咩啊？做佢應該需要嘅嘢。
拱喺頂住嗰度，拱翻出啲船拱翻出啲，梗係啦，唔係撞埋個船啊嘛，你拉埋嚟啊嘛，拉埋呢度跟住埋啊嘛。華哥講幾句。嗱，我哋有石床啦，跟住咧就有條石塘啦，咁啊有啲咁嘅蠟啦。喂，最重要嗰樣你未講啊，全場總冠軍啦，唔該。全場總冠軍嗰個咧就掉咗條大約斤零重嘅石糖啊！要慢慢講嘛，啲人聽唔清楚嘛。咁係邊個啊？唉，你真係最重要嗰樣，你又慢慢講。點啊？攬唔到嘅。太大嗰頭啊！嗰條石蚌。冇辦法啊，唔夠力啊，太重啦。係咪唔夠力啫你？唔夠力咪喺我哋咯。送下紅酒。數量就總冠軍，就大玻璃。亞軍嚟㗎。嚇？亞軍，佢都調嗰條都細條啊，起碼有數量都係數量佢冠軍啊，重量就我冠軍啊。好多啊！啊，瞓得最冧就你冠軍啊。瞓覺就係你。扯晒鼻鼾。得啦，我點？有佢啦，我點？睇到咩？睇到啊！好撚快啊！我人都好撚快，咁有佢啦。有紀念價值啊！今日嗰啲魚全部都。都想月啊嘛，話俾你聽。有佢啦，有佢啦，3晚。我攞錢先啦。